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我係 Coco 姐。今日同大家去呢個大圍啊，去大圍去食呢個好湯好麵啊。有咩食啲咩嘅呢？我而家已經到咗啦，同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又到咗呢個位置㗎啦。今日唔係好舒服啊嚇，大家請見諒一下啦。呢排病咗，大家都要注意身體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啱啱咧5點幾時就嚟到啦。呢個位置咧係要排好隊先可以入嚟嘅。係，咁我啱啱咧就5點幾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佢就人齊先可以入座啦，淨係只收現金嘅啫。咁有啲咩嘢食咧？有好多嘢食。係啦，有呢個好多好多。咁我想食嗰個迷你佛跳牆啦。係啦，咁跟住迷你佛跳牆啦，跟住好多好多好多。咁我就想嗌好頭好尾嘅，不過今日咧就已經賣晒啦。咁佢就呢度連攞咗由2021年開始米芝蓮攞到2024年嘅米芝蓮。幫你啊！係啦，就係呢一間啦，好湯好麵。咁有啲咩食嘅呢？好，而家就大家喺度睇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入去。呢個大嚿嘅海參。試埋呢個勁厚嘅花菇先，勁厚喎呢個。大粒嘅帶子，不可道帶子刺身。好啦，我而家先試一個蟹黃豬豬咩湯底呢？蟹湯底，好味喎！再骨湯。睇下睇呢個，不得了！真係有啲蟹肉。豬肉好新鮮，冇臭豬味，有啲蟹肉好味，湯肉。哇！呢個好正嘅呢個，我而家試下呢個。大個魚肚。呢個佢感覺個湯咧似啲公仔麵嘅湯，個味多過呢個。呢個用煲湯嘅，即係有啲整埋鋪埋呢個魚肚入一定晒。係嗰個公仔麵係即係似嗰啲拉麵啊嗰啲，即係呢啲係呢個扁麵。唔多啊，打咗追嗰個，你頭髮。南瓜蟹。哦，呢個係南蟹咩啊？龍蝦牛油蝦子，跟住全五花腩片炒肉碎。係啊，呢個蟹佛跳牆有咩嘅咧？有呢個魚肚啦，呢個係日本地雞肉，跟住有一個冬菇啦、花菇啦、雲腿絲啦、鮑魚啦，同埋一個海參。再咧，呢個都係菇嚟。
係啊，仲有啲素翅嘅帶子，仲有帶子、高湯同埋扁嘅陽春麵。好，而家開動。嗌咗個咩呢個？係啦，咁我就嗌咗呢個桂花烏龍茶，桂花味桂花烏龍。我哋嗌咗呢個桂花木茶，係啦，跟住試下木茶。都好香桂花味。叉燒包呢度。我需要個辣椒。啱啱食咗呢個海蜇頭咧，佢係用意大利黑醋咧去醃製嘅，咁同埋佢食咗咧好爽口啊！咧就等埋嗌咗個咩咧？就嗌咗個迷你佛跳牆啦，同埋嗌咗個蟹黃豬豬麵。而家係等緊佢過嚟嘅，佛跳牆。因為時間關係，嘢食已經到咗。係咁，我已經食到好滿足啦，已經所有嘢咧已經係 KO 咗。啲湯咧實太好味道啦，同埋咧佢入邊我嗌咗個迷你佛跳牆咧係價值150蚊。咁入邊有咩咧？有包子、有海參啊、素翅啦、魚肚同埋有個日本雞啦，仲有係呢個咩咧？唔記得咗。北海道刺身帶子啦、花菇係啦，同埋個扁麵啊。最重要就係個湯底啊，就係高湯底。咁另外咧仲嗌咗個咩咧？另一個咩嚟嘅？蟹黃豬豬啊！係。咁另外咧仲嗌咗個蟹黃豬豬咧，入邊有南蟹肉啦、日本黑甜五花腩肉啦，仲有炒豬肉碎啦、龍蝦牛油、蟹子高湯同埋扁陽春麵都係。頭先嗰個湯底咧又係嗰個蟹黃豬豬咧，個湯底好香蟹味，超好飲，我都飲咗好多。因為呢個蟹黃豬豬係價值咧係108蚊。就另外咧，我覺得佢飲呢個嘢飲得好貼心，雖然入邊咧好似有啲當年嗰啲新鮮茶咁樣啦，但係咧佢呢度有個茶格咧，咁大家咧飲嗰時咧會成口都有啲茶葉，呢個就真係用新鮮茶葉度整出嚟。咁一般我就可能嗰啲都係可能現成咁樣已經係包好咗㗎啦嘛，咁佢呢個咧就唔係嘅，呢個就係散開咗。係咁就總括嚟講咧，呢個湯底又好味啦，材料咧又好新鮮啦，又入味啦，連啲湯咧我哋都可以飲晒嘅。總括嚟講係 very good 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同埋咧，我下次咧想試嗰個好頭好味啊，因為咧我想食嗰個好頭好味，但係今次咧因為可能太晏嚟啦，已經賣晒啦。係啦，咁入邊個好頭好味有咩咧？佢有牛尾排肉啦，跟住法式牛尾啦，仲有呢個燉牛舌啦，同埋呢個牛骨湯嘅，我就好想試下佢。下次一定要過嚟試埋。我下次食呢個海龍。係啊，下次可以食埋個海龍王。係咯，湯底連湯都係飲晒，俾埋睇下，全部都飲晒。同埋嗰個海蜇頭咧，所以話嗰個海蜇頭咧，其實都好食嘅，都好爽口嘅，同埋會有啲甜味嗰啲咁樣嘅。同埋佢用一個係意大利黑醋咧整出嚟，所以我就覺得個味道啱啱好，酸度適中。因為成日關係咧，所有嘢食晒佢。同埋咁整啲啲湯咧實在太好飲啦。係啦，咁我啱啱咧就食飽咗走出嚟啦。咁因為頭先咧太多人等位啦，咁我就走咗出嚟，就好啲啦。咁其實我哋食咗咧係300幾多蚊啊？360。我哋食咗兩個人食咗360蚊嘅，嗌咗2碗麵啦，同埋一個小食嘅。另外再嗌咗1支茶啦。咁其實我覺得CP 值都高嘅，因為咧其實佢真係真心足料湯底啦，好味啦，材料新鮮啦，份量都充足嘅，都食到好飽，同埋啲扁麵咧煮得啱啱好啊，又唔好話過腍啊，或者太軟啊，軟爛適中啊 ，very good 啊！可以過嚟呢度 encore， 下次我一定要試嘅呢個好頭好味嘅，必須要食。Later。因為之前咧就病咗好耐啊，所以變咗咧我都冇出動咧去周圍揾好嘢食啊。病咗咁耐啦，所以就冇出到片啦。今次而家好翻啲啦，所以就繼續出動，繼續揾好嘢食啊。你咁多片翻嚟？
我呢個係牛骨炒出嚟嘅牛骨湯，超好味。小包啊！我而家試一試呢個叉燒包嘅湯。係咯。好好味啊！我俾大家睇下呢個叉燒包嗰個叉燒，俾大家。呢兩個碗仔啊，仲好味嘅，佢又冇話太鹹咧，炆到好腍，但係佢有啲咬口又冇話散晒咁樣。兩個海龍王。不過我咧朝早彈起身就走過嚟呢度食呢個好頭好味，我呢個時間係我個好頭好味到咗啊！正正你睇下，整個近鏡俾大家睇。嗰度乾凍啊！先上呢個。但係當然咧，嗰度幾好喎，湯羹咧好深啊！如果你可以全部連埋啲麵連埋一餸一齊。開始嗰啲試一試個湯。喂到你個仔，因為咧喺呢度上嚟，因為食番薯揾位泊車。呢度好似肥鳩咁，而家嘢都食。真係啱啊！我哋試埋呢個肥面的牛排。如果同老子啊，我有學生，如果以前你讀書，以前係狗屎嚟嘅。我覺得牛尾同埋腍腍啊，好入味，但係佢有啲咬口啦。咁一定。跟住之後就你唔好自己做。以前係有咁大塊嘅。我哋而家不記住。就等於你檢極女佢好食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呢個佢好爽口，同埋佢配埋個柚子醋咧，感覺好清新啊！佢呢一個呢個我少少即係酸酸地咧，呢啲前菜咧，咁咧陣間咧食嘢嗰時咧，可以更加有胃口啊！個係北記貝柚子醋即青瓜，係俾大家睇。而家試下先，佢有個頭先咧，原來個好頭好味咧，佢有個手指公嘅，呢個必食推介啦，同埋嗰個迷你佛跳牆咧又必食推介，仲有幾款都係必食推介啦。咁另外咧嗰個有一個叫做睇先，好頭好味啦，膠麵咧，同埋呢個潤牛麵啊，都係限量供應嘅，咁佢賣晒咧就冇㗎啦。頭先我嗌咗一個好頭好味啦，咁入邊有川味和牛麵塔啦、法式和牛味啦、燉牛舌啦同埋牛骨頭啦。咁另外個潤牛麵入邊有啲咩咧？個潤牛麵咧入邊咧原來係有法式煎鵝肝片啦。美國頂級燒牛排啦，豬潤高湯喎，應該掂喎呢個，食唔到啊！今次下次先。跟住個膠麵有花膠扒啦、魚肚啦、日本黑豚五花腩片啦、雲腿絲啦，同埋高湯，同埋有表型酸麵啦。係啦，因為上次嚟咧，我哋夜晚黑嚟嘅，咁啊變咗我嗰個好頭好味咧已經賣晒，所以今次咧特意咧一早咧，佢開門啦，我哋就衝入嚟去食呢個好頭好味。係啦，今次我就嗌咗好頭好味啦，同埋呢一個叉燒包啊。咁好頭好味佢有咩咧？有呢個川味和牛
練鴨肉啦、法式芋油味啦、燉牛舌、牛骨湯同埋扁陽春麵嘅，咁咪120蚊。咁另外咧就有個有叉燒包啦，叉燒包係咩咧？叉燒包係有扣鮮鮑魚啦、日式叉燒啦、高湯啦同埋扁陽春麵嘅。另外再嗌咗一個小食，嗌咗一個北記貝配柚子醋即青瓜，價值係62蚊。咁我今日咧就依然咧就去咗呢個大圍嗰度咧，就繼續食呢個好湯好麵。咁上次嚟食咗一個咩咧？蟹黃豬豬啦，同埋食咗個咩唔記得咗嘅。哦，食咗佛跳係啦，蟹黃豬豬同埋上次嚟食咗佛跳牆。咁呢間大圍店啦，咁啊原來銅鑼灣都有間分店嘅。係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就我嗌咗一杯檸檬薏米水啦，咁佢話係清熱利尿、去水腫同埋排毒。咁另外咧就嗌咗呢杯黑豆水，黑豆水係滋陰補腎啦、養血明目啦、除濕利水啦，改善呢個面色暗淡、蒼白、色斑黑眼圈咁嘅。不過呢個佢話糖尿病嘅就唔啱飲嘅。咁我而家試下佢先，試咗呢個雪梨黑豆水。佢酸甜甜地嘅幾好飲喎，同埋佢邊咧好多料喺下面嘅啦已經。幾好飲。呢個薏米水，檸檬薏米水。佢呢個咧，又唔係話太甜，因為有啲嘢食啲檸檬薏米水，佢會落咗啲蜂蜜或者糖水落去，佢呢個就冇，清清地幾好飲。因為成日關你咧，睇我成個一包食跟住連嗰個嘢飲都 K 我聞嘅。咁我覺得總括嚟講咧，樣樣嘢咧，食咗4樣嘢嚟食2次，嚟咗2次，食咗4樣嘢。我覺得個湯啊，無論啲湯底啊、麵底啊，同埋嗰啲餸咧，都係配合得好好，配搭得好好，同埋超好味我覺得。有個好味嘅湯，跟住買個軟硬適中嘅擔擔麵，跟住再配埋一個咁好味嘅餸。我覺得可以再嚟 encore 多一次，即係連續我食咗2次嘅啦已經。因為仲可以食一次，因為我想食咩咧？其實我有時想食係呢個潤牛麵，佢話佢係用呢個豬潤高湯。我就想試一試呢個豬潤高湯，超正！所以個湯底咧，我覺得熬得好好，好入味，配合埋唔同嘅餸菜咧，都配搭得好好嘅啫。今次分享咁多啦，大家如果喜歡我分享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埋，記得撳埋小鈴鐺啊！